晴晴，我呢個月晚晚都瞓唔到覺啊！失眠又真係好難頂嘅。呢個月我不停面試緊幾份工，瞓覺嗰陣呢都喺度諗緊面試嘅嘢，隻手呢就喺度震啊，又飆晒冷汗咁。成日失眠可能影響到身體、精神、情緒、記憶、認知能力同埋生活質素噶，所以唔好拖啦。不如你打電話約心理輔導啦。吓，失眠都要輔導，有冇用噶？你唔試過又點知冇用啫？輔導可以幫你去改善失眠，應對壓力，令到你更加有效咁去準備面試噶。同埋有專家研究話478呼吸法對失眠好有用噶。呼吸法我都想試喎，你教我啊。好，合埋個口，用鼻吸氣4秒，閉氣7秒，再呼氣8秒。呢個步驟做4次。咦，咁快瞓着咗啦？